南粵盟美合全新嘅男女雙播精品力作《天命散昆崙》已經火熱上架啦，嗱聲去訂閱收聽啦。第202章，剪不斷，理還亂。唐靜月伸手捧住台上面杯熱茶，語氣有啲淒涼。點不知喺清和滿100日嘅嗰日，蕭就煙叫人送咗一份賀禮過嚟，佢用金漆將自己嘅嗰對眼珠包咗起身，打造成咗2粒好精美嘅平安果。大師兄當時以為蕭就煙原諒咗佢，於是喜不自禁親自將平安果掛咗喺清和條頸度，仲親自寫咗一封道歉信叫我送去紫微宮。而大師嫂根本就唔知道大師兄同埋蕭就煙嘅過往，好在大師嫂夠細心，佢驚嗰粒平安果太重會壓親清和，於是夜晚黑瞓覺嘅時候，佢就除低咗平安果放咗喺枕頭下面，而呢一放就放出咗事啦。講到呢度，佢有啲激動啦。平安果喺當晚突然間大爆炸，大師嫂當場死亡。而細個嘅清和因為瞓喺隔籬個搖籃度，避過咗呢一個原本屬於佢嘅死劫。當時嘅大師兄喺客廳招待緊客人，當聽到弟子稟告嘅時候，已經太遲啦。而一場爆炸係嗰個女人精心策劃嘅報復。唐靜月就好似有沙入咗眼咁，有啲眼濕濕。可憐細個嘅清和，啱啱100日就冇咗阿媽。可憐大師嫂到死都唔知道自己因何而死。靈溪亦都好傷感。師父做嘅業就由師娘承擔咗後果，因果邊個都唔可以避免。唐靜月飲咗啖茶，繼續講啦。大師兄傷心欲絕，連夜落山，準備去紫微宮揾蕭就煙同歸於盡。只但係師父就攔住咗佢，罰佢思過崖面碑，仲吩咐我哋唔俾我哋去紫微宮搞事。呢件事到此結束。大師嫂係師父唯一嘅女，佢老人家先至係最心痛嘅嗰一個。只但係為咗成個昆崙山，為咗唔會破壞六脈之間嘅約定，佢監生吞咗呢一啖喪女之仇。怪又怪得邊個啊？成件事因大師兄而起，一腳踏兩船嘅係佢，疏忽大意嗰個都係佢。如果佢真係放低咗蕭就煙，當時就應該有啲提防之心，就應該仔細咁檢查佢送過嚟嘅禮物。佢唔檢查係因為佢仲掛住呢個女人，當佢係自己人。而當時蕭就煙本人根本就冇喺昆崙現過身，送嚟嘅禮物又已經被燒毀，人證物證一樣都冇，昆崙根本就冇理由去興師問罪。師父亦都係睇清楚咗呢一點，佢以大局為重，最後就揀咗呢一步。蕭就煙自毀雙目，孤獨一生，而大師嫂因此就冇咗條命。到底係邊個啱邊個錯，邊個是邊個非，邊度講得清㗎？靈溪用隻手扶住額頭，猛咁苦笑。無論係蕭就煙定係師娘，佢哋都係受害者。錯喺師父身上，呢個係不爭嘅事實。可以話師娘嘅死係師父一手造成嘅，佢冇理由去怪任何人。當然，如果係從清和嘅角度去睇，呢件事又唔一樣啦。係啊，冤冤相報何時了啊？大師兄為咗清和可以無憂無慮咁長大，唔好俾仇恨蒙蔽咗雙眼，叫我哋4個一定要保守秘密。對外就宣稱大師嫂係身患重疾，突然離世。而喺嗰日，知情嘅昆崙弟子全部都俾大師兄送咗去後山禁地看守洞穴大門，直到老死都不得離開。就咁先至保證咗清和時至今日都唔知道大師嫂真正嘅死因。咁難解開嘅恩怨，師父憑咩求到紫微宮珍貴嘅龍梨啊？星蘭師叔話師父出面有5、6成嘅勝算，我覺得
依個辦法一成勝算都冇。如果我係蕭袖煙，我見到當年嘅負心漢，我恨不得一劍就吉死佢啦。邊個話去紫微宮求得龍理嘅機會比崑崙都大啊？依條路根本就行唔通。咁又唔一定。唐靜月露出狡猾嘅神色。畢竟有當年嘅舊情喺度，剪不斷，理還亂啊！再大嘅仇，再大嘅怨，隨住時間嘅流逝，都慢慢歸於平靜啦。就好似蕭袖煙，佢自毀雙目，放棄咗紫微宮公主之位，只但係做花弄人，冇咗雙眼嘅佢就借此機緣生出咗心眼，重新被推上咗公主之位。而自從10年之前，每到大師嫂忌日嘅前一日，蕭袖煙都會上嚟崑崙祭拜，一跪就係一日，風雨無阻。以佢今時今日咁嘅地位，對於呢一件發生喺當年嘅事，佢根本就唔需要咁做。之但係佢都仲係嚟咗，而且仲係誠心誠意咁為當年嘅衝動贖罪。大師兄心入面點諗，我唔知。之但係佢可以任由蕭袖煙出現喺崑崙山上面，出現喺大師嫂嘅墳前，有啲嘢都算係心知肚明啦。佢昂高個頭，得唔得都要試下嘅，唔通就咁眼爆爆睇住蘇寧出事咯？小師弟為咗崑崙嘅氣運，為咗救你哋，依家俾心魔掌控意識。如果崑崙咁都唔出力嘅話，仲邊有顏面去面對小師弟啊？我可以咁諗，大師兄同樣都會咁諗。假呢啲嘢呢，就唔值錢嘅，而崑崙掌教嘅假就更加唔值錢啦。起碼我係咁認為噶。聽日入到縣城，我打電話俾二師兄，將呢邊嘅嘢交代清楚，叫佢即刻派人去崑崙山通知大師兄。快嘅話，我哋返到京都之後就會有消息噶啦。靈溪有啲唔放心啊。要俾啲壓力師傅，費事佢放唔低身段去呃人啊。吓，你話啦，要點俾啊？靈溪嘅笑容裏邊亦都帶住一啲狡猾嘅神色。話俾師傅知，女大不中留啦。比起做啲咩崑崙掌教，我更加想陪住蘇寧喺桃山村度生活。正喺度飲緊茶嘅唐靜月狼狽咁噴晒出嚟。靈溪眨咗下眼，咁講唔得咩？你呢個衰妹啊！大師兄啊，一陣俾你激到死咁滯啊！哼，就咁講，嗌唔到龍理返嚟，我就唔返崑崙山，叫裴川去做崑崙掌教啦。等佢帶領崑崙越走越衰。喂，師姐啊，早就動高隻耳仔喺度偷聽我哋講嘢嘅裴川，呢陣時真係苦瓜咁口啦。理論掌教師伯咪係咯，做咩仲掹埋我落水啫？我有講錯咩？俾個崑崙掌教你做，你仲唔中意啊？裴川出嚟咁喺度擰頭，揈到個頭就嚟甩咁滯。唔做唔做，我打死都唔做啊！膊頭上面咁重個擔，我邊係頂得順先得噶？正所謂權力越大，責任咪越大啊嘛！師傅講咗啦。以我啲脾性，我最多做到長老嘅啫，以後接佢個班。二師兄咁都算係有自知之明，冇扇你一鑊。啱先嗰啲關於掌教師伯嘅風流債係咪真噶？你細聲啲啊！今日講嘅嘢天知地知，之後就係我哋幾個知，邊個漏咗風聲俾清河知呢？哼！返到去會有啲咩後果，就自己諗啦。裴川即時揞住個嘴啦。我咩都冇聽到啊，我咩都唔知道。鐵山喺隔籬亦都詐傻扮懵啦。啱先你哋講咩啊？食夜晚飯係嘛？講完，兩條友搭晒膊頭咁啊返房啦，行到小心翼翼咁。第203章，一啲都唔似。夜晚飯我就冇食到啦，亦都冇起身同大家煮飯。
因為我實在太眼瞓啦。喺傾完血王谷啲事之後，靈溪就翻入房療傷啦。我搭喺張床度，連衫都冇除，一覺就瞓到第二日朝頭早嘅9點鐘。準確咁嚟講呢，我就係俾部車蹬醒嘅。小魚兒喺衛生間裏邊幫大家洗緊衫，靈溪坐喺沙發上邊睇緊資料，好似係關於蠱蟲嘅。唐靜月同季清河得閒無聊捉起咗象棋，一個人一杯茶，安安靜靜咁。師傅早晨，大家早晨啊！我打咗聲招呼，開始啷口洗面啦。瞓飽啦？靈溪昂高頭睇住我，似乎帶住少少詐嬌咁。仲未食早餐，點算啊？我成口都係抱。咁你想食咩啊？靈溪合翻埋本書。白粥加煎餃，再要碟青瓜。得，我即刻同你整啊！我好爽手咁刷完牙，洗咗下塊面，急急腳咁啊鼠入廚房度啦。唐靜月又喺出邊嗌生晒啦。喂，咪有咗老婆就唔記得姑姑啊？我唔揀食噶。季清河舉起隻手。嘿，仲有我，多我一個都唔多啦。師姐食咩我就食咩。我打開個冰箱，冇問題啊，最多就係煲多啲粥啫嘛。唐靜月企咗起身。哈，咁識講嘢，使唔使我幫你打下手啊？唔使啦，小魚兒幫我手就得啦。再過多個零鐘就可以到同學院啦，係嘛？唐靜月攞出手機睇咗一眼。差唔多啦。季清河提議啦。一陣到咗院度咧，要好好地休息下，再食翻餐好嘅，然之後再買啲水果蔬菜啊，咁就當係放鬆下心情咯。我睇住空空蕩蕩嘅冰箱，確實真係要備翻啲嘢先得啦。尤其係廚房裏邊嗰啲調味料啊，完全唔夠使啦。仲有杯麵啦、礦泉水，仲有你哋中意食嘅零食啊。係啦，消毒水啊，呢樣嘢千祈唔可以唔記得噶。靈溪攞出紙同埋筆，將需要買嘅嘢列咗張清單，轉手就遞咗俾季清河啦。我喺廚房嗰度洗米。師傅啊，你話我300會去邊度啊？嗱，會唔會翻到崑崙山啊？靈溪轉動住手裏邊嘅水筆，佢皺實眉頭諗咗一陣，冇辦法確定。聖蘭師叔唔記得晒以前嘅嘢，天大地大，根本就冇人知道佢之後會做啲乜。等返到京都，我再派弟子慢慢打聽一下，相信一定可以揾到佢嘅下落㗎。唔好諗咁多啦，以聖蘭師叔嘅實力，你覺得有人會傷到佢咩？唐靜月亦都贊同。凌丫頭講得冇錯，小師弟舉世無敵，除非係佢自己要傷害自己，否則華夏咁大，佢想去邊度就去邊度。根本就冇人可以阻止到佢。我有啲煩躁啦，主要係都唔知點樣同屋企講先好。我阿爸佢哋都知道300嚟咗京都嘅，嚟咗我呢邊，而家突然間失咗蹤，7、8日或者半個月咁都仲好話。時間耐咗，我阿嫲嗰邊點同佢解釋好呢？人可以見唔到啊，但係電話冇理由唔打㗎噃。我將洗好嘅米倒入鑊裏邊。我阿嫲4個仔啦，佢最錫嘅就係300。一嚟係因為300自細身體就唔好，二嚟啦，因為300離開屋企好多年都冇返嚟，阿嫲就覺得虧欠咗佢啊。300詐癲扮傻嗰10年啦，阿嫲係咩都唔知。表面上佢對300唔理唔問，實際上佢比邊個都緊張300噶。300夜晚唔返屋企，阿嫲呢就會動住拐杖，成條村咁去揾。逐家逐戶咁問嘅，留飯俾佢啦，幫佢整衫啦，仲要縫啲鞋添。就我屋企院裏邊嗰棵桃樹，300係中意食桃嘅。每年夏天嗰陣呢，嗰啲桃基本上都俾阿嫲留晒俾300食嘅。我呢個親孫都食唔到幾個㗎咋。阿嫲年紀大咗，但係呢亦都蠢唔晒嘅，亂咁講大話佢，8成係過唔到骨噶。之但係如果實話實講，我又驚佢接受唔到啊。而且呢，我亦都唔想對阿嫲車大炮。季清河幫我出橋啦。一係咁啦，你咪話俾嫲嫲知，話聖蘭師叔嘅病又復發，而家要留喺師門度醫。快嘅話呢就1、2年，慢嘅話呢就要4、5年或者係更加耐。
要等個病醫好咗先至返到屋企噶。我諗你阿嫲應該可以接受啩，亦都會相信呢個講法。呢個主意唔錯。反正你阿嫲都係知道小師弟喺昆崙拜師學藝嘅。吓，咁樣得唔得噶？季清河放低手裏邊嘅象棋，唔通你仲可以諗到更加好嘅辦法咩？我擰翻轉身去滾啲粥啦，個腦裏邊認真係亂到一劈漿糊咁。到咗11點嗰陣，部車到咗同河縣啦。季清河帶住鐵山、裴川同小魚兒去超市嗰度買嘢，唐正月就同坐鎮京都嘅杜琪瑞打咗個電話過去，將麥家寨呢邊發生嘅事詳細咁講咗一次，包括三伯嘅離開，我體內嘅血黃股，夏伯友嘅死因，同屈長安嘅謀劃。佢要杜琪瑞即刻派人通知季元清，用最快嘅速度去紫微宮求取龍理嚟幫我解毒。等唐正月打完電話，車廂裏邊即時就靜晒啦。我就撥通咗屋企嘅 number， 電話就係阿嫲接嘅。呢幾日都冇聯繫到佢，佢顯然就好擔心我啦。我若無其事咁陪佢傾咗陣閒偈，話俾佢知我而家好平安，同靈溪喺埋一齊。之所以冇同屋企打電話呢，係因為手機神咗，啱啱換咗新手機啫。阿嫲呢就冇懷疑到，問我可唔可以嗌靈溪接電話喎。師傅啊，阿嫲想同你傾幾句啊。我舉住手機送咗過去，靈溪稍微有啲怕醜，接個手機之後，甜甜咁嗌咗一聲嫲嫲。呢一嘢就好啦，有咗孫心抱，阿嫲根本就唔顧得我呢個親孫。佢同靈溪足足傾咗成20幾分鐘，咁先至捨得收線啫。就咁樣，1分鐘之後呢，我阿爸又復翻個電話過嚟啦，問我翻京都嗰陣路過江夏市，要唔要翻嚟桃山村一轉，仲話阿嫲幫靈溪整咗2對布鞋，睇下啱唔啱腳咁話。如果我體內冇血黃股，我一定會一啲都唔猶豫咁應承我阿爸嘅。之但係家陣，我就只能夠揾借口嚟拒絕啦。我左邊嘅手臂係唔喐得嘅，每3日就要忍一次毒㗎啦。我咁樣嘅情況翻到去，阿嫲唔俾我嚇死就怪啦。靈溪塊面微微有啲紅。嫲嫲整咗對鞋俾我。哦，係啊，以前呢都係同我整嘅，而家就淨係記得一個零丫頭啦，眼裏邊仲邊度有仔啊、孫啊咁啊。我咁大個女第一次有人整鞋俾我。呢啲感覺真係好。唐正月捏住喉嚨模仿靈溪講嘢把聲啦，仲扮得幾似噶噃。多謝嫲嫲，契契咧都好掛住你呀。素寧咧有燉質魚豆腐湯俾我飲噶，家務咧都係佢做。唐正月一邊講一邊仲喺度岌頭岌計。吓，嫲嫲講嘅嘢佢邊度夠膽唔聽啫？正月師叔啊，我明明講得好正常噶，你學得一啲都唔似。第204章，我同蘇玲瞓。夜晚飯就係喺同河縣某家酒店度食嘅，季清河請啊，裴川埋單。因為要漏夜趕路，所以靈溪就冇嗌裴川同鐵山飲酒啦。夜晚11點嗰陣，大家都飲飽食足啦，房車再次開動。照理嚟講呢，我哋啱啱從麥家寨死裏逃生，唔理係心理定係身體上，都處喺緊繃同埋攰賴賴嘅狀態嘅，冇必要咁擒青咁趕翻去嘅。之但係唐正月就講咗啦，話我體內嘅血黃股毒性太強，如果唔可以及時咁解決嘅話呢，我嘅左臂或者就咁就廢咗㗎啦。認真就嚇親我啦，係心驚肉跳啊！可以做一個4肢健全嘅正常人，咁邊個又想爭隻手或者爭隻腳噶？之但係咁樣一嚟呢，確實就辛苦咗2位司機啦。抱住補償嘅心態，我就幫佢哋2個各自買咗50條煙，以表謝意。呢一晚，季清河企喺廁所門口刷住牙。咁今晚呢，幾房啊？總共先至得4間房。小魚兒呢就同我同一間，師姐蘇寧1人1間，裴川同埋鐵山就用1間，
師姐嗰間房係最細，淨係得佢一個人瞓嘅啫。咁靜月師叔瞓邊度啊？打地鋪？唐靜月即時硬硬聲啦。呸！我先唔瞓地下，我係師叔，係你哋嘅長輩，你哋啊有啲覺悟好唔好啊？孔融讓梨唔識咩？季清河碌咗佢一眼。哦，咁你同小魚兒瞓啦，我喺沙發度將就一晚啦。一晚必夠啊！返京都起碼仲要8、9日噶。咁唔得，日日瞓沙發我會癲噶，隻腳又伸唔直，邊日係瞓覺啊？根本就係攞苦嚟辛。小魚兒啊自告奮勇啦。我瞓沙發，我瞓邊度都一樣噶咋。唔得，我哋應承咗你爺爺要好好照顧你噶嘛。再講啦，你呢幾日唔係唔方便咩？季清河即時拒絕。邊個瞓沙發都輪唔到你瞓啊！小魚兒塊面醜到紅晒，匿埋一邊唔夠膽出聲啦。呢陣時凌溪就講啦：我間房俾靜月師叔，我去蘇寧嗰邊瞓。吓！季清河聽到對眼即時碌到牛咁大。師姐會唔會早得滯啊？靜月喺旁邊小口細細。我覺得冇問題喎，反正凌丫頭遲早都係要嫁俾蘇寧噶啦，瞓埋一齊幾咁閒啫。而家又唔係以前嗰啲封建社會，家陣啊男歡女愛、偷食禁果嘅大把啦。喂，蘇寧，仲等咩啊？仲唔快啲翻去執房？唐靜月又對住我眨眉眨眼。李師傅啊，有潔癖噶，咪錯過啲咁好嘅時機啊！凌溪伏一聲企起身，成塊面紅到好似要滴出水咁，佢個樣又醜又嬲，耷低個頭。咩啊？我意思係我瞓蘇寧間房，叫蘇寧去培川間房瞓，佢哋兩個通宵揸車，間房都係吉住噶。晚黑就俾蘇寧瞓，朝早換我同靜月姑姑揸車嘅時候，蘇寧都應該瞓得差唔多啦，間房自然又可以吉翻出嚟，俾翻培川同埋鐵山瞓，咁樣大家都冇影響噶。你哋明啦嗬？唐靜月亦都好滿意。你講到咁，我哋又點會唔明啫？咁就委屈蘇寧啦。培川嗰間房我入過去，臭到門都唔想開啊！我今日有幫佢哋打掃過噶，雖然都仲係好臭。蘇寧哥啊，你戴個口罩瞓啦，如果唔係呢，你會嘔噶。小魚兒喺個雜物箱度抄咗個口罩出嚟，遞咗俾我。仲有啊，枕頭下面呢有好多臭物黐埋一齊，掹都掹唔開啊！如果你唔嫌棄嘅話，麻煩你掹出嚟，攞個膠袋包住，我聽日諗辦法幫佢哋洗乾淨啊！季清河面都青埋。係呀，洗鬼洗埋咩？直接掉鬼咗佢啦！唔使講啊，呢啲咁核突嘅嘢啊，淨係得培川先做得出嚟噶咋。小魚兒猛咁岌頭啦。係啊，全部都係培川嗰啲物嚟噶。唐靜月直頭笑到連腰都直唔翻起身，佢扶住張凳。果然係臭男人啊！真係唔臭都唔係佢哋啊！我默默咁接過小魚兒遞過嚟嘅口罩，已經係喊都冇眼淚啦。到咗凌晨嘅12點鐘，我同凌溪翻到前邊部房車度，我將房裏邊嗰啲私人物品大概咁執拾咗一下，戴翻個口罩，一副視死如歸咁嘅款啊！凌溪俾我慷慨就義咁嘅樣，引到笑啦。使唔使咁啊？又唔係叫你上戰場。我斜斜地掹住房門。哎呀，師傅啊，你係唔知道嗰兩隻嘢有幾邋遢咯。唉，培川啊，有收藏嗰啲臭物嘅癖好嘅，鐵山又唔中意洗腳，成間房裏邊，真係一陣鮮除啊，可以逐到人眼淚都飆噶。咁咪幾好。聞住仙氣就可以俾你成仙得道喎。壽與天齊，長生不老，幾多人夢寐以求啊！凌溪打斜咁挨咗喺枕頭上邊，隔籬擺住關於古蟲資料嘅書籍，長長嘅頭髮就好似瀑布咁，俾佢放喺心口前邊，輕柔咁喺度玩下玩下。嗰塊無可挑剔嘅面容，仲有嘴角淡淡嘅笑意。就算我早就已經習慣咗凌溪嘅傾城絕世，但係依然有咁樣一瞬間，心神搖蕩，沉醉喺其中，無法自拔。
靈溪見到我牛晒咁企喺門口唔出聲，塊面忽然間就紅起身啦。望咩望？佢用睇書嘅動作掩飾住內心嘅羞澀。你喺出面啊，千祈唔好咁樣夾住其他女仔睇啊，好冇禮貌噶。我點會呢？除咗師傅，第啲女仔我根本都睇唔落眼啊！靈溪似乎冇聽明我講嘅意思噃，佢好可愛咁側住個頭。點解睇唔落啊？陪村咪一見到靚女就唔識得行路噶啦咩？陪村係陪村啊嘛，我係我啊！我踎喺地下睇實靈溪對眼，屋企有9天玄女可以睇，普通嘅女仔又點入到眼啊？靈溪輕輕咁呸咗一聲，塊面更加之紅嘞。邊度學埋咁口甜舌滑噶？你以前都唔係咁嘅。我以前係點噶？靈溪用打開咗嘅嗰本書擋住我興立立嘅目光。我第一次喺桃山村見到你嘅時候，覺得你係一個特別不知好歹嘅人。桐淵用極其珍貴嘅雷擊桃木嚟呓我救你，而你就因為同你阿媽嘅關係對桐淵咁嘅態度。當時嘅你又固執又任性，我根本就冇辦法理解。當然，嗰個時候嘅我係以桐淵嘅好姊妹嘅身份去睇呢件事，角度唔一樣，諗嘅嘢自然都唔同。而我點都估唔到呢一切係星蘭師叔嘅安排，為嘅就係將你送到嚟我身邊。到咗京都之後，你對我好恭敬。嗰啲恭敬係來自於你想解決體內嘅惡靈刻意表現出嚟嘅，就好似你驚死會激嬲我，俾我趕走咁。而我呢，其實我都好苦惱噶。如果唔係桐淵苦苦相求嘅話，我真係唔想理你。畢竟我身邊從來都冇出現過陌生嘅男人，更加唔想因為你俾人講閒話，壞咗崑崙嘅名聲。